快啲撳住你阿媽啦，叫你阿媽唔好去嗰啲地方買手鈪啊！師妹們，我係蓮姨啊，我退咗休啦。我同你哋講啦，買翡翠一定要嚟佛山坪洲，而唔係去嗰啲旅遊景區啊、商場啊，佢哋全部都係嚟坪洲入貨嘅。我做咗30幾年啦，有咩未見過啊？你哋真係以為全國第一翡翠手鈪交易中心係講笑嘅咩？我帶你哋行下啦，直接介紹啲商場，都唔知會唔會違規。你哋點讚、收藏、保存下啦，費事以後搵唔到。喺呢個玉器街入口，全部都係賣翡翠嘅。你哋嚟到呢度唔使急住買噶，慢慢逛，睇多啲先。呢度就係美譽廣場啦，裏邊好多商鋪嘅，仲有對面係停車場嚟嘅。從呢度到嗰度都係興隆翡翠商場。呢度就係匯玉廣場啦，裏邊有好多店鋪，出邊有好多攤位。咁你哋行攰咗咧，就可以喺度食下嘢啊。呢度啲價位都係好親民嘅，唔似嗰啲旅遊景區咁。嗱，呢啲手鈪啊好平啊，任揀唔嬲啊！嗱，呢啲啊買俾老人家就啱啦。嗱，呢度就係玉器新街啦，主要做啲中端嘅手鈪嘅。呢度分幾個區域噶。嗱，呢個係興旺玉器商場，跟我走啊！呢度係恒旺，呢度係眾旺，呢度係興旺，呢度係嘉旺。嗱，呢度各種類型、各種價錢嘅手鈪都應有盡有，你哋想揾嘅全部都可以啦，你揾得到。嗱，好似呢條手鈪咁，出邊賣幾十萬嘅，喺呢度幾萬就可以搞得掂啦。唔理你哋中意呢個飄花手鈪，或者係呢啲紫羅蘭嘅，喺呢度都可以揾到。唉，好攰啊！但係仲未行完喎。嗱，呢度咧就薈萃廣場啦，專做高中端翡翠嘅。啊，隆重介紹啊，呢個係翠萬麗啊，專做高貨嘅。你咪話幾百萬嘅翡翠啊，上千萬嘅翡翠啊，喺呢度都揾得到啊。嗱，仲有呢度新寶來廣場啦。嗱，最後呢度咧就係翠寶園啦。你嚟呢度揾唔到啱你嘅貨，都係好正常嘅。你又唔知邊度有啱你嘅貨。所以我都同嗰啲朋友講，你要揾乜嘢嘅，我帶你去揾，帶你去對比，揾到你啱為止。如果開車嚟覺得麻煩嘅咧，就搭車嚟玉器街站，買完之後一定要去做鑑定啊。呢度有好多家正規嘅鑑定中心，哪怕係做國檢，最多10零蚊就搞掂啦。就可以確定你買嘅翡翠係真翡翠還是係假翡翠啦。姊妹們，只要你哋嚟過坪洲逛過一次翡翠市場，外邊嗰啲你睇都唔會睇噶啦。我都費事講咁多啦。總之你哋嚟體驗一次啦，就知道蓮姨我有冇講錯啦。